大家好啊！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今次繼續講第三段。第三段一幅畫卷展開咗，前面講嘅一句就係都邑華夏，東西宜江，易經講西安、洛陽一幅長幅畫卷擺咗喺度，跟住旁邊就話俾我哋聽，依家後邊呢句就係背芒面落，浮渭俱徑。背芒面落就係洛陽所處嘅地理環境啦。咁啊，睇睇一幅長畫卷裏頭先縮細呢個圖，睇睇呢個洛陽周邊嘅環境。跟住咧就拉翻去西邊，西邊咧就係浮渭俱徑，渭水徑水流過佢旁邊。我哋以前有句成語叫做涇渭分明，就係指依笪地方啦。依家咧就講到前邊都邑華夏，東西宜京。依家咧就具體描述東西宜京所處嘅地理環境。首先介紹洛陽，背芒面落，跟住講西安，浮渭俱徑。點解先講東再講西呢？原來佢都係為咗，我哋都講好多次千字文押韻，為咗押韻，所以將個次序倒一倒，先講東，背芒面落，浮渭俱徑，背住芒山，呢個就係洛陽嘅位。芒山嘅前邊就係洛陽，再前邊對住就係洛水。所以佢都係我哋曾經解釋過咸陽都係面對住山南，佢坐喺山嘅南邊係向陽嘅，坐喺水嘅北邊又係向陽嘅。揀嘅地理位置，中國嘅都城揀嘅地理位置一定會係咁樣嘅，早期嘅嚇，佢係向陽。點解向陽？因為太陽曬落嚟，陽光照射到我哋嘅身影，我哋係端正嘅。政治，首先要端正治理好自己嘅環境，所以叫做端正，要向南，坐北向南，呢種就係我哋嘅地理環境啦。背芒面落，好啦，浮渭俱徑咧就介紹一下西安前邊有兩條河，一邊響西邊過嚟嘅黃河，呢條就係渭河。呢條渭河，黃河啲水好濁。另外一個咧就響北邊流過嚟嘅徑河，徑水。呢條徑水咧係響寧夏嗰邊過嚟嘅，響嗰邊過嚟啲水係好清嘅，所以一邊清一邊濁，佢就有條分界，涇渭分明嘅一條邊界。又話俾我哋聽，我哋西安所處嘅地理位置。呢兩句話都係講東西宜京、西安、洛陽所處嘅地理環境。好啦，後邊就略又係介紹下啲字。呢個背字好簡單嚇，先講個背字，講兩個人背脊挨背脊，呢個係肉字，我哋而家寫成月字，呢個係肉嚟嘅嚇，兩嚿肉，背脊肉挨背脊肉，呢個就背啦，呢個就好容易理解。呢個浮咧，曾經介紹過孔子嘅孔字嘅時候個夫字，呢個夫字呢條係水，呢個夫字，實際上呢個浮字咧就係用水借陰，佢浮響水面就係用呢個夫字借陰，係咩啊？呢個夫字係巽，點解巽啊？即係呢個夫字。因為小朋友響嬰兒期對住母親100%嘅信如果你連母親都唔信，你命都冇埋，係嘛？所以一定係100%嘅信。呢個夫就話俾我哋聽係信，所以有個詞叫做信夫。我哋以前有個民國嘅時候有間公司叫做信夫公司一直流傳到好耐嘅呢間信夫公司，就係講個信字。用個夫字就係講個信字，呢個就
浮，浮就係咁樣嘅，浮為句敬呢個句字，我哋依家就用咗個居字借音，又係借音。以前咧，呢個又係獨句，呢個句一個老虎，一隻豬咁形，一隻豬咁嘅形，又係獨句住，係咩意思咧？就仗勢咁嘅意思啊！再加上隻手扯住呢隻咁樣嘅手，我哋係有啲仗依仗嘅咁嘅意思啊！仗勢，所以叫做句啊，根據依據就係咁樣嘅解法。因為前面就講過呢個虎，呢個虎皮就係一個虎，呢個係一個我哋讀廣州話嘅齒嚇，就係一隻豬形，一隻豬，一隻野豬係咪嚇？呢個就係一個都係獨句字呢個啊。咁啊，背芒面囊，浮為句敬，就係咁樣啦。啊，好簡單嘅一句話，一幅畫卷就鋪開嚟啦。好啦，今日講千字文又講到呢度，多謝各位。